早晨啊，大家嚟到12月23號啦，而家9點17分咯噃，咁啊市況開咗出嚟啦，咁啊期指方面咧開22967啦，咁啊都係叫做有百幾點嘅升幅噶啦，咁但係好快咧就回落去2918做咗即時低位，咁而家係升88點嘅啫。咁啊睇翻呢一個指數成分股方面咧就好啲啦，升173點，即係話而家期指咧係炒緊低水嘅，唔係高水嘅嚇。咁但係咧要注意一樣嘢咧。就係咧，中移動今日咧就應該有啲受呢個市場嘅觸覺即係焦點所在㗎啦。咁啊，因為咧通過咗咧同 Apple 咧協議咯喎，咁今個星期三咧已經係預售啦 iPhone 啦，咁啊可以用喺佢個4G 同3G 嘅 network 度啦。咁1月17號就全國銷售啊，咁啊呢個消息嚟講咧，就會唔會對個市有幫助，幫到中移動呢？咁都未知，咁但係呢，都有啲對淡有一啲威脅啩。咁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先啦，就要同大家睇一個圖嘞噃。咁再係私人醒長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 啊。咁今日要睇嘅圖呢，係日線圖啊。咁日線圖呢，就睇咗好多次呢，亦都同大家講翻即係提翻大家啦。咁有1個、2個、3個、4層嘅浪低於浪。咁除非呢度升穿咗呢條線呢，就唔係呢都有機會繼續下。咁而家呢，喺呢度呢，就睇到一個呢擴散喇叭形啦嚇。咁呢個呢，亦都係擴散喇叭形。咁變咗嚟講呢，先喺呢一個破咗上啦，先好睇上一個啦。咁呢個好淡爭持都好激烈㗎啦，但係呢個底部呢亦都有一條呢長期嘅趨勢線呢支持住嘅，咁所以呢就唔使太擔心啦。但係 OBV 仍然係弱啦，咁所以等緊呢佢抽翻上嚟成交好啊，咁樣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但係呢要注意一樣嘢呢，就係話喺呢一個圖表上邊呢，就睇到呢其實由呢一個位呢23970啊跌到落去呢2375呢。跌咗1200幾點呢？如果反彈呢，其實係可以上翻231嘅嚇。咁另外呢，如果你睇翻呢條線呢，係一個大嘅徘徊區啦，亦都呢喺呢個陰燭嘅中間位啊。無論你係用個手同腳計埋，或者個燭身呢，都係呢個區域㗎啦。咁你區間呢係23068至23154嘅，咁亦都符合呢0.382嗰個。千幾點嘅跌幅呢嘅後抽啊嚇，咁所以畫咗呢個圈嘅意思就係會翻嚟呢度嘅機會呢都有喎。問題係今日啦，定係今明兩日啦，定係聖誕後啊嚇。咁但係呢，如果跌穿2713呢，咁就唔使講啦，乜都唔使提噶啦嚇。咁繼續沉底呢，就去到224都唔出奇。咁但係所以今日嚟講呢，好友生唔生性呢，就係睇緊佢哋呢可唔可以呢。力守呢啲位呢，就上翻去咯噃，咁上翻去其實唔係表示話永遠都唔會跌，上翻去呢，就有機會呢，就破到呢一個菱形啊，因為呢度呢，咁樣上嚟，如果呢度有呢條線即係開出嚟，即係話上翻呢度呢，其實你將呢個延續其實已經係一個鑽石形啦。咁鑽石形只要突破咗嗰個下降軌呢條下降軌呢，咁上翻23210嘅話呢。咁呢就有機會呢，就先突破咗呢一個擴散喇叭形，然後再突破呢一個呢，咁呢就有機會上翻235啦嚇。咁呢啲上邊都好大阻力㗎，235、237、239呢都係呢全部阻力重重。咁所以呢，都要睇下呢內地嘅事嘅，唔係淨係靠香港或者外圍㗎嚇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先，恒指開出嚟啦，咁22946啊，升134點，0.59% 升幅，咁國指好些少啦，咁希望呢就係因為佢憧憬呢個內地好呢，就估中咗啦，咁但係呢，好多少都唔係好多啦，咁而恒指期指方面呢，亦都呢嗰個跌升幅呢，就係收窄到去77點㗎嘛，有少少令人擔心呢，會唔會好似以前嗰3次邊3次呢？24111。23970同23404咩23404嗰啲呢，3次到底呢，到頂呢都係回翻落嚟㗎嚇，咁要注意呢樣嘢啦，注意個風險。但係呢，我覺得呢，歷史唔會簡單重複嘅，幾次係咁，唔係表示今次都係，所以有機會呢，陣間再劫一次淡倉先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先，咁聽日再傾，拜拜。